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Pure Living。喺今個星期三咧，英國嘅財政司啦就公布咗今年嘅財政預算案啦。咁其實喺坊間啦都有好多傳言，究竟即係呢個預算案啊會包含啲乜嘢啊？即係有好多比較極端啲嘅即係 rumors 啦，例如好似話可能會直情係廢除咗呢個買家印花稅，而係有一個費用啦，每年咧即係按照你個物業咧嘅價值啦，就會咁樣每年就收取一個定期嘅費用啊。例如好似可能係每年收取1%咁樣，咁變相咧即係可以長遠嚟講咧就收多啲嘅收入啊。因為其實今次咧佢就公布咗話，即係喺英國政府咧就有一個22 billion 嘅deficit， 即係有佢個財赤啊。咁所以咧就變相其實佢今次呢一個預算案咧都係要盡量咧幫英國政府係即係收翻多啲稅收咁解嘅。咁今集咧我就會即係簡單快捷同埋即係清楚咁樣去講俾你哋聽咧，究竟今次呢一個財政預算案咧對你嚟講咧係有咩影響啦？好簡單，我哋第一點咧就係講於呢個收入啦。咁一路以嚟咧，收入咧都即係佢唔會理你啲收入嘅來源，無論係你打工好啊、做生意好，或者係即係你投資收翻嚟嘅租金咁樣都好啊。其實全部咧佢都會按翻咧即係嗰個 income tax 嘅計法咁樣去計算究竟要收幾多錢嘅。咁通常咧就係有12000幾啦，就係呢個個人免稅額啦。咁之後咧，由12000幾去到5萬多少少咧，就要收20%。咁再高啲就有40%，去到最高咧就係45%咁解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如果你係啲收入係嚟自呢一個即係收租啊 property 嘅話咧，同埋呢個dividends 如果派息俾自己或者係啲 savings 咧，就會加多2個百分點啊。咁我俾個例大家啦。咁假如果你係完全係即係冇打工或者冇做生意，你淨係靠你嘅物業咁樣去就係帶嚟嘅生活費啊，咁你依然係會有呢個個人免稅額12000幾。但係一過咗12000幾嗰度咧，咁正常咧，頭先講話即係之前係收20% 啦，咁而家咧就會收22% 咁解啦。咁其實如果你咁樣睇咧，長遠嚟講咧，嗰個稅收可能係多咗，但係個 effect 會點咧？其實大家都可能都估到啦。業主去租間屋出去啦，其實佢都係當係一門生意咁去做啊，或者即係都係求有多啲收入啫。咁如果真係即係個稅收度多咗，咁呢一個費用咧，我相信咧會慢慢咁樣滲延去到咧呢個即係租客嗰度噶啦。咁冇辦法啦，因為其實即係加埋之前所講呢個 Renters' Rights Act 啊，咁其實令到一啲即係出租嘅成本咧，對於業主嚟講咧已經係大咗啦。咁而家呢個好實際嘅租金收入都要打稅打多咗，咁其實一定係會轉介到去租客嗰方面啦。咁另外一點值得提咧，就係財政司咧都講咗啦，今屆咧呢啲稅項嗰個免稅額啊，同埋即係每一個界別嘅封頂位咧都係維持不變嘅，因為之前都有講過，可能話個人免稅額會提升，或者係嗰個即係普通嘅 income 5萬幾嗰度都會提升少少嘅。但係咧咁對於好多人嚟講都係比較失望啦，因為咧都係話維持不變咁啦。咁
咁喺2028年開始咧，都會有呢個豪宅稅啊。咁其實俗稱咩叫豪宅稅啦？就係話如果係物業超過200萬英鎊2個 million pounds 咧，咁都會有呢個額外嘅費用啊。咁相信咧就會係大約係2500磅起啦，每年要俾。咁如果你有物業係再貴過200萬英鎊咧，咁嗰個費用咧就會係咁樣跟住咁樣去上升咁樣噶啦。咁其實呢啲物業啦都講緊係佢盡量都係想針對住一啲比較富裕嘅階層啦。但係咧其實有好多可能佢係一個我哋叫資產比較富裕，但係實際上咧又未必嘅。咁俾個例啦。咁其實好多人可能咧就會係講緊40-50年前買落一啲自住物業啦，咁佢個物業如果係揀啱地區，係食正幾次嘅升幅啦，其實而家可能已經係完全擁有呢個超過價值多過200萬英鎊嘅物業嘅。但係咧，其實佢話係咪真係可以 afford 得到？咁你試諗下啦，如果你嗰陣時係40-50年前買落，其實你而家應該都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咁對於一個老人家，每年要額外拎多2500幾磅，咁未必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咁你可能諗下，佢啲仔啊、女啊、孫啊咁可能可以幫到手。咁其實又未必嘅，因為其實你呢啲你話一代富，咁唔一定你話下一代都會同樣地咁樣係有呢啲多餘嘅錢，所以咧其實都會令到咧好多人都有呢一個煩惱啦。咁下一樣需要留意咧，有咩可能有機會影響到咧？就喺呢個 Cash ISA 嘅限額啦。咁之前咧 Cash ISA 咧都係一個可以放取入去儲蓄嘅計劃啦，都係免稅嘅。咁之前就係可以擺2萬英鎊落去啦。咁可能如果你話要有咩要應急啊，咁樣都可以攞出嚟用。但係而家咧由2萬英鎊咧，佢就減至去12000英鎊啦。咁變相咧係減低咗嗰個免稅額啦。咁變相你嘅儲錢嘅成本咧都會係變多咗啦。咁下一樣有咩可能會影響到咧？就係呢個 salary sacrifice。咁咩叫 salary sacrifice 咧？嗱，咁好多時英國啦，如果你係退休人士咧，咁你會有一個 pension pot 咁樣，即係話每個星期政府都會俾翻錢你。咁啲錢喺邊度咧？其實就係喺你每個月出糧嗰度咧，咁你會係提供你同埋個僱主咧都會係供NI 啊同埋個 pension 咁樣嘅。咁其實呢度就係咁樣儲落，咁到你退休嗰陣時咧，就逐啲咁樣去還翻俾你啦。咁其實之前咧有一樣嘢叫 salary sacrifice， 咁你係sacrifice 即係犧牲啦。咁你犧牲啲咩？就係犧牲你自己出糧嗰部分，而去令到你個 pension pot 咁樣係可以加快咁樣去長大嘅。咁之前咧就係可以 sacrifice 咁樣5000磅啦，咁其他就唔需要去供 NI 咁樣嘅。但係而家咧就講咗，咁而家最多都係去 cut 到由5000磅 cut 到2000磅咁樣。咁所以呢一方面都要留意。咁可以變相除咗你話唔可以供 NI，唔可以避免供 NI 呢一部分咧，其實都會令到你嗰個 pension pot 佢嘅生長嘅速度咧就冇咁快。咁另外一個措施有改變咧，就係關於呢個 child benefit 啦。咁其實英國咧，如果你有18歲以下嘅小朋友咧，其實每個月咧定期都會係有錢提供俾咁樣呢個家長啦。咁之前咧就係有2個小朋友嘅一個上限嘅。咁而家咧就係廢除咗呢個上限，所以咧如果有啲大家庭啊咁樣，如果你話你有一啲租客啊係多過2個小朋友，其實變相咧佢哋嘅收入會多咗，但係會唔會話會減低咗你租屋俾一啲多小朋友嘅家庭咧？咁自己就可以衡量翻啦。但係的而且確收入係多咗嘅。咁頭先你有提及到啦，派息嗰度咧嗰個收入嘅taxation咧，
都會係上升2個百分點嘅。咁其實而家派息咧即係之前咧就係8.25%啦，咁而家再加多2%，咁就係話10.25%。咁如果大家真係用呢個即係有限公司咁樣去持有物業啊，而係用派息嘅方式咁樣去即係出糧俾自己咧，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呢一點啦。咁其實佢10.25都係遠低於咧，即係你話個人嗰個免稅嘅百分比啦。咁即係個人免稅，即係如果尤其是要係由呢個物業嘅租金咁樣去收入啦，咁其實而家咧已經變相係22% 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睇翻究竟用個人名或者公司名對於嚟講係更加有着數啦。咁最後就講下即係究竟我哋覺得咧，即係呢一個財政預算案啦，即係個整體嘅感覺係點啊？咁嗱，其實好老實講，我就唔係覺得係一個好大問題。咁因為點解啦？sorry， 應該嗱，我咁樣澄清翻，我唔係話覺得唔係一個問題，只不過係冇預期中咁差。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呢啲財政預算案發布之前嗰就係可能1個月到啦，都會有好多即係好多人爆料，就係話有一啲消息話，即係究竟財政司會公布啲乜嘢？例如好似片頭咁樣講話，會廢除呢個買家印花稅，而變相係有呢個即係每年俾1% 嘅費用咁樣。咁但係咧，即係呢一樣嘢咧就會比較即係如果真係公布呢一個方案咧，我諗對大家嚟講嘅影響會更大，因為大部分嘅物業啦喺英國，其實即係你話買嚟自住，大部分都係即係做按揭啊。咁供樓而家息口雖然你話回落，但係都比之前高咗好多，咁都係一個幾吃力嘅開支嚟啦。咁所以咧，如果佢今次公布咧就冇話廢除呢個買家印花稅，大家都可以鬆翻一口氣。但係嗰個收入嘅來源啦，如果嚟自係即係收租買樓收租咁樣又多咗，咁點解好似即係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去懲罰一啲業主啦？即係其實都講過，即係話嗰個 Renters' Rights Act 啦，已經係真係好保障租客，但係即係對於業主嚟講真係冇乜着數。咁而家你就真係好直接咁樣去打擊一啲業主，即係用即係如果話買樓收租咁樣，就要額外收取一啲稅收咁樣。咁其實最終我相信，即係你話租樓人士咧，佢哋自己應該係 feel 到最大嘅影響。所以咧，即係呢樣嘢咧，我覺得政府未必即係話即係針對得咁好咯。咁我即係講到話，即係究竟今次呢個財政預算案點樣睇啦？咁其實真係我只可以話即係起碼佢可以即係唔使咁多即係揣測究竟即係嚟緊會點，因為其實英國嘅樓市即係近呢2個月度啦，都係比較靜嘅。咁正常啦，因為即係你話大學嗰度開咗學啦，咁好多人即係天氣凍又唔想你話搬屋啊，咁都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但係咧，即係好多人都係話等埋即係今次呢個 budget announcement 咁先至做決定，究竟會唔會買樓，無論係自住好投資又好。咁所以啦，今次呢個即係公佈啦。咁我相信都唔係話即係比預期中差嘅，咁但係咧即係大家都有目共睹咧，其實今次呢個工黨嘅財政預算咧，對於即係你話業主嚟講咧，都係一般嘅消息啦。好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咁歡迎喺下邊留言。記住，下次撳響個鐘仔，你就會見到啦。Thank you，拜拜。